我哋今日嘅信仰，我哋立基呢個信仰喺邊度呢？我哋話立基喺個信裏頭。OK， 呢個信，我哋個信係乜嘢呢？我哋有條件限制咗我哋嘅神意，知道話咁先係會嘅，其他嘢唔會發生噶啦，係咪呢？生命嘅改變就係咁啊！生命嘅改變係需要我哋喺我哋生活經歷咗神之後，我哋真係都要順服，而且一步一步同佢建立關係嘅。我哋有冇喺我哋生活裏邊，我哋恭敬交上，以至到我哋睇得佢更加真實呢？神幫我哋話，我哋信耶穌嘅，信得徹底。我唔怕你唔信，從來唔怕，因為你嘅，我冇得捉住你噶嘛。但係我希望，如果我哋話我信耶穌嘅，我哋信得徹底。今日我哋睇唔到嘛 ？OK， 唔緊要，可以俾你睇到，今日冇得呃噶嘛。我成日都講，有呃你嘅咩？但係我哋生命裏邊有冇真係定義話神主耶穌，我今日去相信你，我就要睇到你，我真係要睇到你。正如聖經所講嘅，我要睇到你嗰份嘅真實，我要睇到原來你真係你嘅愛，你真係點同我同在，你點同我一齊生活，你點喺我生活裏邊明白我，知道我，幫助我，帶住我點樣行翻你嘅真理裏邊。你唔好俾我錯過你，亦都唔好俾我信得唔鹹唔淡唔湯唔水。耶穌教嘅，我哋要信佢嘅話，就係竭力去追求，信得真真實實。耶穌從來唔怕人，係好徹底想去經歷佢嘅，佢就俾你睇得見，佢係一個有真有活嘅上帝。點明白你知道你喺你生活帶住你，唔係淨係喺你彷徨嘅日子裏邊先禱告佢，喺你開心快樂嘅日子、平平安安嘅日子裏邊，我哋都可以去禱告佢，又見到佢原來係真係點樣同我哋同在。呢個就係主真實嘅神。如果我哋話我哋所信嘅係真嘅上帝，請你哋以一個真實，要信一個真實上帝嘅態度去對佢。